各位，天文台啱啱改發8號東南烈風或暴風信號㗎，我哋一齊睇下啦。強烈熱帶風暴天鵝目前係集結喺本港西南大約係100公里，預料向西北或者係西北偏北移動，時速大約10公里，移向珠江口以西嘅海岸。重複一次啦，天文台已經喺9點40分發出8號東南烈風或暴風信號㗎。預料本港風勢將會進一步加強，喺香港西部地區受天鵝影響會係比較大。睇一睇特別宣佈啦，愉景灣航運服務有限公司係宣佈，來往愉景灣同埋中環嘅渡輪服務將會暫停。中環到愉景灣嘅尾班船會喺夜晚11點鐘開出，由愉景灣開出嘅尾班船會喺夜晚嘅10點半開出。其他嘅宣佈方面呢，就新渡輪啦，中環往長洲同埋梅窩，呢個係長洲及梅窩往中環嘅尾班船都會喺夜晚嘅11點半開出㗎。至於港九小輪控股有限公司嘅宣佈，中環往來南丫島榕樹灣嘅航班尾班船喺10點半開出，而中環來往坪洲嘅航班最後一班就會喺10點45分，而中環往南丫島索罟灣尾班船喺9點50分㗎，索罟灣開出嘅就係10點40分。好啦，再提提大家啦，天文台已經係改發8號東南烈風或暴風信號，我哋會隨時為大家報道最新嘅風暴消息。